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 WeChat。今日介紹下單位咧，係屬於烏溪沙迎海3期23座低層嘅 B 室單位嘅。呢個總面積咧就係564尺，咁屬於兩房加儲物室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嗱，以下就帶大家睇呢一個內部嘅情況。好，咁啊，現在就喺單位嘅大門口嘅位置啊。呢個單位嘅大門口咧，咁佢564尺咧，就對比起546尺咧，就多咗一個好大嘅玄關位置，可以擠放翻一個大型嘅儲物櫃啦，同埋一個鞋櫃嘅。好，我哋離遠再睇少少嘅話咧，咁就可以睇到呢一個嘅玄關位置咧，個用途咧非常之大嘅。咁好多時由呢一個位置咧，咁就做咗呢個櫃拉直翻呢個牆身之後嘅話咧，前方呢個位置咧就做翻一個梳化位嘅。咁而呢一個梳化嘅位置咧，咁就喺個客廳嘅位置。我哋望翻正中間嘅話咧，如果我哋就望翻喺右邊呢個位咧，咁就係一個好靚嘅海星灣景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到咗露台嘅位置。咁我哋露台咧行翻出少少，咁呢一度就可以望翻成個海星灣嘅一個位置。咁由於我哋23座嘅位咧，咁可以望到咧就係右手邊望翻向北嘅一個位置咧，咁個海景咧就對比起16座咧會更加寬闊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翻入嚟廳嘅一個部分，咁我哋而家就望一望個飯廳。咁個飯廳同客廳咧嗰個闊度咧都係到8尺多少少，然之後仲有一個好嘅地方咧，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對流窗，咁啊去做翻對流通風嘅作用嘅。咁呢度見到個單位嘅冷氣機咧，都換咗一個全新嘅型號嘅。好，咁啊進入到走廊嘅階段啦。咁喺我哋嘅左手邊咧，就係一個儲物室。咁嘅儲物室咧，咁啊除咗我哋擠放雜物啊，就可以俾工人用。咁加上咧，佢呢一個又係有冷氣機喺度嘅。好，咁啊去到廚房啦。咁啊廚房就啲電器就有更換過，雪櫃啦，係啦。然之後洗衣機咧，咁就要自備啦。咁然之後台面個位置咧，咁就嗱冇咩花燈嘅位置，但係咧咁還需要一啲嘅清潔嘅一個空間啦。咁見到呢一度個露台有換過嘅，咁同埋我哋呢一度咧靚嘅地方咧，嗱就可以一路用一個廚房，一路可以欣賞呢一個海景嘅。好，去到慢慢再入到去就係第一間房。咁啊房間咧，咁非常之四正。咁呢一度啦，咁啊傳統2米成2米嘅一個空間。咁然之後呢度好嘅地方就有10尺樓底，咁呢一度就可以做翻啲上床下櫃，利用翻成個空間嘅。咁呢度望嘅景觀位置咧，咁亦都係望翻露台一樣，望翻海星灣嘅。好，咁啊去到洗手間，咁洗手間就全部都保留翻原裝嘅設計。咁我哋呢一度佢其數好嘅地方咧，咁就係要有浴室寶。咁2房半嘅規格啦，咁佢就係個工作露台咧，工作平台。咁就喺洗手間裏邊度，咁啊增加翻一個通風嘅作用啦。咁加上呢一個位置可以擺翻一啲地拖啊，一啲可以釋放到戶外嘅雜物嘅。好，再望翻入邊呢度位置，咁呢一度就係用咗浴缸做翻一個浴室嘅淋浴位置嘅。好，咁啊去到主人房啦。咁啊主人房入到去，同埋非常之靚嘅一個空間啦。因為我哋就由露台去到主人房呢個位置咧，咁啊望出咗嘅話咧，咁我哋望翻中間嘅星灣景咧，會再靚好多噶。好，咁剛才就冇介紹過嘅，咁呢個全屋嘅地板咧，咁就同原裝發展商完全唔同嘅。好，再講翻裏邊嘅位置咧，就係佢個入場櫃位，大概冇記錯係睇個1.4左右到嘅，高度咧係去到7尺多少少，咁可以買翻啲 IKEA 櫃咧，就做翻啲收納空間嘅。好，咁今日嘅介紹咧就介紹到咁多啦。咁如果中意呢個單位嘅朋友咧，可以揾翻我幫你預約翻睇翻呢個單位啦。多謝晒。